同埋成日聽人講沙律醬好肥啊，其實有幾肥你知唔知啊？雖然市面上咧有出咗啲減卡路里啊或者係低脂啊嗰啲，其實你真係要識得睇營養標籤喎。例如啦，今日我就揀咗兩樣啦去做對比咯。呢個已經寫明係半卡路里噶啦，呢個咧係正常包裝啦。咁睇下後面咯喎，package。咁而家呢個 package 咧，你要睇翻佢係25ml啦。咁通常咧一般都係寫100嘅，咁所以你就將佢乘翻4就係啦。fat 10乘4喎，即係40g啊，嚇死人啊！一個 half 卡路里，呢個營養標籤 per 100ml，fat 係12.6，所以唔好俾佢呃咗啊！呢支當25ml等於食3ml啫，所以就係10g同3g嘅對比。相比起佢真係好好多。咁有冇話啊？咁或者唔識得沙律醬，佢都唔少喎。但係咁樣講啦，你冇可能係淨係以後自己煮，或者以後淨係出街食噶嘛。咁人係要生活平衡噶嘛。咁你喺食日之中呢一餐會係揀得肥啲嘅，咁你下一餐咪食翻健康少少咯。最緊要我哋係生活得開心，又唔會太蝦自己就 OK 啦。但係推介大家揀呢一個。咁如果你話出街冇得選擇，咁係一定落呢啲芝麻醬喎，咁點算啊？咁你可以叫佢少醬，又或者醬分開，又或者你真係用呢啲包裝嘅時候，你唔落晒咪 OK 啦。